我今日就拍翻呢個 YouTube 嘅 Roblox 嘅混亂魔王。我而家同緊呢個7705111 唔係 IL 嚟嘅話，求其咧，佢有 YouTube 名嘅，佢就喂，佢都係佢10幾訂就希望粉絲喂一嚟嘅死，你開外掛咧，你開外掛啦。我死咗，阿叔我死咗，開唔到外掛。係講啱咗，講得啱黐線。邊個開有病㗎啦，係咪？有邊個開指定？我死咗點開啊？係咯，開咗鬼用啊！大晒啊！巴閉。下鋪教大家點開外掛先。巴閉真係。下鋪教大家點開外掛。會點解會死嘅？佢中間我諗唔明。哦，因為佢跌得太多次會死嘅。哦，我知啦。哇！有個 NPC 咩？真係 NPC 嚟㗎？我唔知喎。呢度遊戲有人叫 NPC 㗎？有啊，真係菜鳥啊！佢個樣係，我唔明咁奇怪，邊人叫 NPC 都我第一次。櫻花校唔係櫻花校園嗰啲見慣啫。嗱，我有時咳啊，今日就玩咯。喂，我 high 到啫喎！喂，我 high 到啫喎，唔係 high 到咁長啫喎。啊？咩啊？唔係我啱啱 high 到啲。唔係啱啱我嗨到最長，你啊跌咗落街死咗啦！我俾人飛咗落街啊！係啊，飛咗落街之後飛咗落去地下度之後就輸咗。我係俾個長腳撞爛咗，原本係贏，唔知點解會咁。係咪呢個唔係？我記住玩混亂魔王，我而家19㗎啦，因為我最近呢個原本我有拍嘅，係啦，有冇啊？唔記得咗啦。但係我再做呢位 Leo 就一齊玩，佢都開 YouTube 嘅，唔講啦，講咗個鬼啊！到時我會俾個連結你哋噶啦。喂，到我做，喂差啲到我做，咪如果唔係即係如果到咗我，你會一定會開外掛咯，係嘛？你係咪會開外掛？唔係，其實你開咗冇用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都死咗，開嗰個鬼用咩？巴閉。係啊，死咗冇得開啊！玩翻啊！轉啦，仁兄，我叫嗰個仁兄轉，因為嗰個仁兄，喂好得閒喎，嗰個仁兄。巴閉。喂，你而家第幾層啊？我唔知喎，我而家掃緊。我啲機啊！救命！哎呀，跌咗落去，哎，一嚟就死，哎，咬。咬！呢個就係 YouTube 嘅隻爆炸，我哋舉報佢亂咁霸凌人哋，真係霸凌嘅，暴力性霸凌嘅，舉報佢啦，舉報佢啦，你舉報佢啦，佢霸凌啊，暴力性霸凌啊，其他啲打人都唔關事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威力太大，打中我哋兩個咧，佢一定係會做啲懲罰。而家剩翻一個，如果佢打埋你嘅話咧，我哋一定舉報得。我唔會打我，因為佢成。係啊，我哋高手啫嘛，我哋好多次失誤噶嘛，一開始玩嗰時候係嘛？咩啊？我講佢射唔到出嚟啊！佢啲人唔中我噶，好驚啊！時間最後32秒，30、29、28。射唔到出嚟啊！你信我？26、25、24、23、22，咪話啲得你輸㗎啦，同你講，我俾個預警。我未死啊！我俾個預警，聽唔聽到？我俾個預警。佢射唔中我嘅。因為咧佢唔係因為佢呢個遊戲太玩人，所以我會聽日會重播多次，唔係聽日就會即係。會整下集嘅，今日整上集啫。咁好啦，今日就拍咁咗。喂，我哋唔講啦，我哋都拍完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唔講，我哋晏啲傾啦。我哋等到聽日下集先啦，拜拜。